Hello，咁啊，同大家咧又見到呢個驚 Win Pay 地帶啦。咁雖然咧今日咧就臨開跑前都先至有呢條片啦，因為網速問題啊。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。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今日咧全日開放啊嗰個時段。咁當然啦，我會對翻之後嗰啲時間，咁大家就唔好作弊啦。咁作弊都會捉到嘅，咁所以都冇用嘅。你最好咧都係開跑前第一場咧就填晒你所有心水馬仔。咁相信咧2日咁多，大家咧都由排位有賠率版到今日咧，都可以咧揾到你心目中嗰兩場，咁就將 form 同嗰條 link 喺下面噶啦。咁排行榜就唔使睇住嘅，因為咧我都未 update 咁不過咧都要同大家講下咩啊？今次嗰個榜咧究竟我有啲乜嘢咧係即係揀咗噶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就係喺今場入邊咧，我會揀咗第5、6場，咁大家都可以當係 tips 咁樣買啦。即係上次都中咗條位置 Q 嘅，咁但係就冇 win 喎，反而真係跑2、3名嘅啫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會話咧，今次我哋揀咗咧第5場嘅1同7號，咁就做咗呢個頭兩選，咁就睇下咧今次嗰個揀嘅馬咧又如何啦。咁同大家講下呢場嘅1同7就係健康快車，咁健康快車我都成日揀㗎啦嚇，呢個唔再多講啦。咁點解會揀呢隻馬呢？除咗今季初出之外，賽項其實好明顯呢，即係都係粗號先出㗎啦。咁你最緊要係見到呢，佢操練上冇甩漏。咁踏入11月呢，呢啲馬呢5歲大熟佢又開始再用㗎。你話哇，好容易即係跑第2、3驚唔驚？其實就係呢啲馬呢玩驚 Win Pay 地帶先好嘅。你唔係要揀隻好易贏又好分又5倍嘅馬，冇意思嘅。佢容唔容易入嚟緊要啲。咁當然啦，變成冷 Q 靠邊隻啊？梗係靠仁者傳承啦。咁當然你揀1、5係會容易啲中 Q 嘅，但係嗰個回報爭太遠啦。呢條你中 Q 同我中17嘅位置 Q 呢，我話差唔多。爭在我揀入3甲嗰隻馬係1定5啫。咁可能呢3隻就單 T 翻呢都得噶嘛。咁所以仁者傳承呢係值得大家去，即係我會值得認為去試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隻馬其實放頭馬嚟嘅，我想講。點知呢？上次呢出閘呢大萬閘又係鬼，即係失地鬼貴咁啦。咁就擺咗喺後面，都知冇得贏噶啦。於是乎我都冇貼嘅。但係佢走勢計時間上呢真係唔錯嘅。咁熱咗身之後呢，呢啲馬一定會跑得好啲啊。即係叫做難得有個靚檔呢。咁你知健康快車係後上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另外隔離嗰隻呢，方唐武士呢，都係後上嘅。咁即係話呢隻馬呢，係如跑翻去放頭嘅跑法呢，9成9都係貼住條欄嘅啦。咁貼欄你都知 C 卡3200有幾着數噶。咁所以呢場又冇步速嘅喎，真係好得意嘅喎。可能爆冷贏唔出奇嘅仁者傳承，所以呢，就揀咗呢隻馬。咁另外一隻呢，就係快活英雄嗰場啦。咁大家呢，都會喺嗰個表上面呢，見到我揀咗6場嘅1同12啦。咁亦都係一熱一冷嘅組合啦。咁快活英雄點樣揀我都唔多講啦。佢嘅勁都唔係2次見到啦。上次買到1.2，你話驚唔驚非凡時刻？今次加磅湯佢唔驚，大家都會進步噶嘛。咁但係冷腳呢，就調翻轉啦，佳運發呢，容易咧入到3甲嘅。呢隻馬除咗呢個路程根本就好擅長之外呢，根本佢上次或者前一次嗰啲就唔係佢跑法嚟嘅。咁當然唔好怪楊明倫啦。咁12檔你想佢點樣跟前啫？佢依家唔夠快噶啦嚇。咁仲要除咗眼罩呢，你一定要天生有靚檔俾佢先得嘅。今次呢，有個2檔呢就啱啦。咁呢啲谷草或者前一場黏地嗰啲呢，你就抹咗佢啦。佢都唔係跑黏地嘅馬嚟噶嘛。咁另外上一場谷草都係冇靚檔，笠個眼罩呢，希斯話隻馬都係冇乜前速喎。算啦，除翻佢啦。隻馬天生夠快呢，就可以擺到喺靚檔位嗰時候擺翻跟前就 OK 噶啦。咁呢場呢，又係好似上一場咁嘅，冇乜快馬嘅。咁所以跟到前呢，佢甚至乎有機會單騎零放添。咁同1同12兩隻構成呢個連贏位置 Q 呢，可以係冷頭熱腳嘅組合。咁呢樣嘢呢，大家都要記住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講完之後呢，咁再講多次嗰個遊戲玩法俾大家聽啦。咁亦都係我過往喺以前呢星島擂台比賽寫星島頭版嘅時候呢，咁亦都即係同大家玩過呢個遊戲噶啦。咁唔同馬評家啦，喺頭2場入邊即係自己揀2場，喺下面有條 link 連結，咁亦都係填翻 form 啦，喺下面留個言啦，負責推條片出嚟啦，大家幫手啊。咁跟住呢，每場就揀兩隻馬填到 form，唔好揀3隻咁唔計嘅。亦都前面嗰場嘅場次，即係早啲嗰個場次揀先揀嗰2隻馬。
咁呢就買單 Q 單位置 Q，咁啊每條50蚊，咁 total 就買咗400蚊係每個賽日嘅。咁啊當年呢就贏咗呢個第一兼甲紀錄保持者，到依家都未破到㗎嚇，咁就係58,392啦。如果你破到呢個紀錄呢，呢個獎金呢就送俾大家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抱歉啲 email 仲未 send 到出去啊，咁因為網速嘅問題呢，咁要處理嘅資料量啊、片啊、剪等等呢都太過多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先啊。咁獎品呢就唔會漏咗嘅，不過11月呢嗰個獎品就會有啲唔同噶嚇，咁希望大家呢都要記得啦。咁嗰個獎品今次呢就會係變成咩啊？威士忌啦嚇，咁啊即係。星期三嘅時候已經講咗㗎啦，咁啊以防有啲同朋友呢唔知道呢，咁啊再講翻俾大家聽。頭3名就會有21年、18年、15年嘅威士忌酒版細支㗎啦，送翻俾大家。順豐智能櫃我會 send 翻俾你。咁4至30名呢，繼續會有點點先嘅100蚊優惠，咁當然唔係永久嘅，1個月期內啦，由我 send 俾你計。所以呢，之前未 send 嗰啲，你話哇前個禮拜嗰啲未有，唔使驚嚇，都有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啲呢就計翻俾大家啦。咁記住下面做3樣嘢啫，就喺個 Google Form 填方參加啦，自選2場咁啊揀4隻馬，然後呢，第一場今日就唔係第一場開跑截止啦，係所有場次都可以嘅，不過記得唔好開咗跑之後先填個賽果落去啊，我一定會知嘅，因為有埋時間睇噶嘛，咁所以唔好出貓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今次節目呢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Game Win 地帶，咁啊今日呢冇其他節目噶啦，亦都唔會有直播嘅，咁啊希望大家填完 form 之後一齊咧欣賞下精彩賽事。咁我 IG 亦都有貼士咁有晒咁多場噶啦，喺 Instagram 嗰度呢，撳我 IG 頭像都會見到嘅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，咁啊早少少留意翻嗰啲馬仔咁就 OK 噶啦，祝大家私家3欄好運，我哋翻嚟再講，拜拜。